Suzuka 賽道揀位攻略，西區門票應該係大家最容易入手嘅門票。星期五 free sitting 可以坐下唔同嘅位。第一個咧係 Hairpin One， 全場最近賽道嘅位置，引擎聲大嘅，不過呢度嘅車速會比較慢啦。不過勝在距離感咧比較少，仲有機會見到車手犯錯飛出沙地添。我覺得咧最好睇咧就係呢個位啦，不過咧就淨係星期五先有得睇。再落咧就係 Spoon Curve，Spoon Curve 咧都可以分3拍。T13 就高速衝入嚟啦，睇到150米落 break 個位。T13、14中間第2個 Apex 位咧，亦都係成個 Hairpin 最高嘅位置嚟㗎。如果有車手犯錯飛出街咧，呢度咧就係聖地嚟嘅。T14咧就可以睇晒高速衝入嚟，過晒2隻 Apex， 再衝入去西直路入130R 嘅位，睇到嘅景觀咧係最多嘅。如果你問我3 part 入面最好睇咧，就係 T14 呢個位啦。但係全場最好睇嘅一定係130R 之前嘅一個看台仔。首先可以睇到 Degner Curve 入隧道咧，呢個位都多車手犯錯會飛出沙地嘅。之後咧又睇到入 Hairpin 少少位啦，如果有爬頭嘅 maneuver 咧都會睇到嘅。之後可以睇翻西直路衝入去130R 嘅位咧，呢度係全場最快嘅路段。今年 Top Speed 快咗，速度感當然多咗啦。我個人咧就最建議坐130R 呢個位嘅，不過咧就一定要喺 GP Square 搭 shuttle 過去嘅，同埋呢個位咧好快就坐爆噶啦。計劃遲呢度嘅人咧就唔好諗呢個位啦。大家今年又有冇去日本睇車呢？大家又中意坐邊個位呢？歡迎喺留言度講下。